好，迪達係失手嘅一次啫，咁啊就係輸咗個靚波俾玉田圭司。羅賓奴俾朗拿甸奴好嘢，清脆啊！過咗呢個中田浩二，跟住為個靚直線，中間有大哨延伸，自己射埋搞掂。哇！連基拔圖都入波，網仔喎！一定要感謝朗拿甸奴啦！好靚呢個直線真係。有啦，有啲森巴王者嘅味道啦呢場波。哇！3-1，完全穿晒。咁啊，加地亮走前咗，咁啊基拔圖咧就順住個勢走落去啦。咁啊，然後咧朗拿甸奴啊為咗個靚直線，翻唔切啦。呢下咧就見到平井健介瞓晒落去咧都瞓唔住。個波係射得好靚啊！好靚好靚。啊，順住咧亦都有啲雨水喺個草面啊，一割草式嘅射門，球速好快。啊，村口能活咧亦都冇辦法挽救，咁啊射個網仔波。哇！睇嚟阿德能訂咗嗰啲雪糕啦，就佢自己食晒佢得啦。講下笑啦嚇，我哋喺早前嘉年華會度就話，如果今晚日本真係贏到巴西咧，我就聽晚請所有啲觀眾食雪糕。樂意㗎，其實睇完場靚波，大家開心下。不過你話真係要日本贏巴西，其實係相當困難。咁啊，而家連基拔圖都入埋波咯。咁啊，基拔圖咧雖然30歲咁，但係佢第一個國家隊入球嚟。喂，始終係小踢咯，喺國家隊陣中亦都係經常後備啊。